咁點解我想我仔咧去放膽啲去識人咧，去同人傾多啲偈咧，即係放膽啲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咧？其實就係好耐之前我睇過一本書，咁書名我唔記得咗噶啦。咁佢入邊大概就係咁講嘅，喺一個喺 Harvard 一個 MBA class 度，咁咧個 professor 咧就問啲 student，咁你哋俾一個夢想你，就話你如果有機會嘅話，全世界任何在生嘅人，你想可以同佢坐低傾偈 interview 佢，同佢傾偈會係邊個？咁你知啦，如果天馬行空同你講話，喂，你可以得到啲乜？你想啲乜？人人都會想。咁佢哋就會想，我想同Elon Musk 做個訪問，我想同 Warren Buffett 坐低傾偈問佢嘢，我想同講嘅嘢全部都係全世界最偉大嘅人、最勁嘅人。因為當你問你想乜，你乜都夠膽想，係咪？咁到最後尾，個人好開心啦，寫咗個好突出嘅名啦，係咪？一個名係完全哇發夢都即係等於我想 interview 李嘉誠咁樣，即係每寫嘅名係直情係哇勁抽啊，最想見嘅係咪？好啦，到最尾個年終個 class 個要最尾嗰個習作啦，跟住個 professor 就話：你哋之前寫個名，你之前個個都話想 interview 自己最想 interview 最想見嗰人個名，我而家唔該你用盡所有你嘅 connection 你嘅方法啊，睇下邊個可以實踐到啊！實踐到嗰個就係最叻嗰個啦，係咪？但係好意料地之外就係，如果冇記錯，差唔多成10幾20% 人都可以最後尾盡佢能力之後就真係見到嘅，就即係話諗你就天下無敵，係咪？但係做，如果你好勇敢去跳出自己個 comfort zone 去做嗰樣嘢，好多時候都可能有機會實踐。喺呢個 case 入邊，10幾20% 嘅人成功，所以我就想帶呢個 message 俾我自己啲阿仔咯。所以我教我兩個仔都係，只要你有心想做嗰樣嘢，或者你想做嗰樣嘢，你見到嗰個人有幾叻，其實佢哋都需要朋友，佢哋都大部分人都唔 mind 同你傾偈，即係喺佢哋得閒嘅時候咧，都可能有機會同你傾偈，同埋好多好叻好成功人佢哋都唔 mind 教下一代即係下一輩嘅人咯。所以我就係想帶一個 message 俾大家。